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喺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歡迎咧你哋到呢個高 B 哥與網友致富頻道啊！高 B 哥咧一定咧要喺呢邊咧做翻一兩條影片咧拉你哋過嚟咧，你哋先肯過嚟。咁嗱，希望咧大家咧都一定咧要訂閱呢個頻道，同埋咧得閒咧要過嚟睇下。有啲網友就話高 B 哥你都冇嘢嘅，啱啱先淨係上載一兩首歌。係啊，高 B 哥咧諗住咧就係將兩邊嘅頻道咧都要活躍翻佢，因為咧喺高 B 哥呢個頻道咧，即係遇到呢個上載嘅困難咧，已經困擾咗好耐。解決唔到嘅時候，唯有咧自己諗辦法啦。好啦，講翻正題啊！畫面上邊呢個咧係《華爾街日報》咧爆料出嚟噶，都幾大件事，因為咧而家咧喺美國裏邊咧真係有好多人咧談論緊咧特朗普而家個精神狀態咧好似唔係幾對路，可能因為極度嘅緊張，再加埋咧就係一個80歲嘅老人家，再加埋咧就係本身特朗普嘅性格嘅使然啊，因為咧佢咧由細到大富家子弟啦，即係破咗7次產啦，你個人咧比較咧就衝一啲，即係話咧咩都夠膽死搏噶，輸咗咪翻轉頭咯，屋企有錢有米啊嘛，係咪？我破咗產咁咪重新再嚟過咯，所以咧變咗咧佢個性格咧就係咩都夠膽試，夠膽做，要衝一啲嘅。但係咧如果一個國家咁樣玩法嘅話咧，俾佢咧玩殘玩爛嘅。呢度咧就係華爾街嘅爆料。佢咧點解咧會係做成咁樣嘅咧？而家咧話佢個狀態咧係經常性抱怨啦，個人好焦慮啦，跟住咧故意地搖擺不定，或者佢真係搖擺不定啦。繼續咧強撐住，即係咩啊？死雞撐飯蓋係咪？佢從咧擔心重演呢個1979年伊朗人質嘅危機，去到俾幕僚咧有意咁咧將佢擋喺門外啊，從呢個咧威脅。叫呢個咧伊朗，我要你活喺呢個咧地獄之中，去到咧私底下咧係承認故意表現出咧唔穩定嚟到咧作為一個施壓嘅談判噶。喺呢個美伊咧暫時停火嘅協議就嚟到期之際有報道咧首次咧係披露特朗普咧喺今次對呢個伊朗嘅衝突之中咧嗰個真實嘅狀態係點噶？更加多嘅係焦慮啦、搖擺啦同埋強撐噶。報道就話啦，特朗普真正擔心嘅係咩呢？唔單止係伊朗，而係調翻轉，佢怕自己會變成咧另一個嘅卡特。呢個咧係喺舊年咧啱啱上場嘅時候咧，不停去揶揄卡特前總統咧，啱啱喺舊年嘅時候咧，應該咧就係去世嘅。不停咁揶揄話佢喺咧美國歷史上係最差嘅總統嚟噶。點知而家咧自己咧就步入咧呢個後塵所以咧佢好擔心。對佢嚟講呢一場嘅戰爭咧，既係顯示咧佢係強硬嘅一個賭局，亦都咧始終咧係似一個咧可能會失控嘅政治噩夢噶。4月3號嘅下晝特朗普知道咗咧有一架美軍嘅戰機喺伊朗嗰度係被擊落噶，而另外仲有係2名嘅飛行員咧失蹤之後喺白宮連續幾個小時裏邊咧對佢嘅助手喺度係發火噶。並且反覆咁樣去抱怨話歐洲幫唔上忙冇肯幫手咁樣話。知情人士咧就講啦，佢話其實喺呢個1979年咧，伊朗人質危機始終咧係喺度圍繞咗喺個腦裏邊噶，喺佢嘅腦裏邊噶。嗰場危機之中咧，有52名嘅美國人咧係被扣押咗足足係444日嘅。而當時咧嗰個嘅美國嘅總統咧就係卡特，咁佢喺營救失敗之後咧，並且仲造成咧有8名嘅美軍死亡添，最終咧係拖累咗咧卡特嗰個連任之路噶。特朗普今年嘅3月份咧曾經直言係有呢種嘅恐懼，佢話睇下當時Jimmy Carter 即係尖美呢個卡特總統經歷所經歷嘅事佢話直升機啦、人質事件啦。呢個都令到佢輸咗佢哋嘅選舉噶，呢個簡直係一團糟噶。特朗普要求咧軍方咧立即咧走出去咧救人出馬去救人但係自從喺呢個1979年以嚟美軍咧從來未喺呢個伊朗嘅地面咧係展開過嘅行動噶，既要咧進入呢個咧險惡嘅地形，
又需要咧避開咧伊朗嘅防空網。一名咧美國嘅政府高層嘅官員咧就咁樣講噶，佢話由於咧佢個助手認為啊，特朗普啊嗰陣時啊個急躁嘅情緒咧唔單止咧係冇助於咧決策，甚至乎咧係可能干預咗行動噶。所以啊喺持續接收住咧一啲實時嘅報導，當時啊實時嘅報導 real time 嘅呢個報導嘅期間咧，佢刻意冇俾佢咧留喺呢個指揮室裏邊，而係只係咧將關鍵嘅節點咧向佢匯報嗰個進度嘅啫。好啦，咁啊喺呢個咧美軍咧營救咧失蹤飛行員嘅行動之中咧，有被毀嘅軍機，咁啊佢當時咧係睇到嗰啲相片㗎，咁啊好緊張啊，當然係咪？嗱，最終啊喺呢個第二名嘅飛行員咧喺一個高風險嘅行動之中獲救啊之後啊，一場可能會演變成為特朗普任內最低谷嘅危機咧，係暫時可以解除噶。直至去到咧第二日嘅凌晨2點鐘啊，佢先至係上床休息嘅。而令到佢諗唔到嘅係咩呢？就係呢個咧危機咧只係解除咗6個小時之後，特朗普咧又轉向呢個伊朗繼續升級施壓噶。要求佢要開放呢個霍爾木茲海峽，並且話要威脅若果伊朗唔照做嘅話，將會活喺呢個地獄之中咁話噶。隨後佢解釋就話自己係故意表現得盡可能唔穩定，因為呢個係伊朗呢個係伊朗先聽得明嘅語言咁樣話。呢個就係佢個判斷其實根本就係佢個作風。咁又或者佢根本就忍唔住。咁我哋已經見咗無數咁多次特朗普嘅忍唔住啦OK， 好啦，跟住知情人士繼續講佢話特朗普一邊就擔心下令呢個美軍要進入呢個險境係會造成係傷亡噶，另外一邊佢又不斷咁作出一啲高風險嘅表態。表態咋但佢曾經係抵制派兵去奪取呢個哈爾克島噶。哇！部隊會變成坐以待斃嘅一啲活靶但係佢又未經過國家安全團隊同佢討論之後佢跟住自己就私自係發文去威脅，佢居然話要摧毀整個伊朗嘅文明噶。呢度就係佢嘅反覆同埋佢嘅忍唔住。當然啦，其實經過第一個任期、第二個任期我哋都知道佢個腦裏邊跳嚟跳去諗嘢㗎，係咪？轉嚟轉去，跟住佢又唔同人商量，因為點解呢？佢每次同人哋商量嗰啲專業團隊就會話俾佢聽唔好做，唔好做。呢個根本就唔係佢個性格嚟嘅。如果唔係就唔會破產7次。好多人可能勸咗嗰啲嘢唔好做，佢就覺得搏到咪搏啦，搏大霧佢呢隻。呢啲係all or nothing 嘅一啲性格。all or nothing 嘅意思即係話一係就係贏晒，一係就係輸晒但係喺一個國家裏邊，係咪用一個咁樣嘅方式嚟到管理呢？咁值得討論啦。因為一個國家點解要有咁多所謂嘅三權分立，即係話咩行政啦、立法啦，同埋司法㗎。司法佢已經破咗㗎啦，佢根本呢個人唔跟法律㗎。你睇下佢個身後邊嘅官司，無論係佢自己嘅官司又好，或者佢係因為施政啦，跟住繼而就俾人哋告上法庭，跟住法庭就將佢啲施政拉翻落嚟，就話佢唔合法嘅，係冇權咁樣做㗎。譬如好似關稅就係啦，係咪？咁你睇下佢不斷喺度衝擊呢啲係所謂叫做進步派改革派咁樣成嘅人，係咪？咁但係行政亂晒龍，跟住立法。而家美國國會呢班人即係坦白講，我都唔知佢哋咩水平㗎。搞到亂晒龍無啦嚟頭立埋晒嗰啲法係好創新但係只係為咗自己國家嘅利益而唔係兼顧成個大局嘅話遲早就會被反噬㗎，啱唔啱？大家都明白呢件事你過度同埋極端咁樣去做一啲事嘅話，係必定會有反噬噶嘛。呢個世界好公平即係陰陽平衡，又或者成件事係一個和諧嘅情況之下一路向前行，可能係行得慢啲，但係呢個肯定係行得穩噶。相反你可以行得好快，轉個頭俾人反噬落嚟，就好似啱我先同我拍檔傾偈吹水先咁講。喂，近排有啲人就講投資，喂，搞錯打仗。嗰個美股砰砰聲仲係咁一路升嘅，完全都唔對路嘅。先至喺度講話，而家根本就唔係玩緊打仗嘅遊戲。而家成個嘅投資界別已經係唔可以用傳統嗰種嘅分析嗰種嘅諗法去決定嘅。
甚至乎咧啲人咧係故意將啲錢咧鋥落去某一啲嘅譬如科技七雄嗰啲咁咧，係特登幫佢壯大咗啊！嗱呢個係我拍檔嘅諗法，就係佢話將佢壯大咗，等佢咧壯大到咧，好似喺嗰個領域嗰度咧係極度咁領先，係極度咁領先。咁跟住繼而呢一啲人咧就會有一個咧附和嘅心態咧，就話所以佢哋就係好勁啦。嗱，其實實際上佢哋冇做過可能任何嘢㗎，但係所以佢哋就好勁啦咁樣咯，係嘛？無論係 Google 又好、Facebook 又好，或者其他呢啲嘅科技七雄都好啊，其實佢就算佢哋唔係使點做咧，因為佢哋咧谷到個股價咁行嘅話咧，咁跟住咧佢哋就覺得佢哋好勁啦。咁呢個係一種附和嘅心態嚟㗎。咁而且咧，如果你係買咗佢嘅股票咧，你梗係想佢好㗎嘛，咁佢就會谷行啲。實際上咧，其實佢哋真係唔係贏得咁交關。嗱，今日咧我朝頭早啊晨咁早咧睇咗一份報告咧，就喺度講就話咧有一啲評級機構係咧非常之咁咧有credibility， 即係嗰個所謂信譽啊，非常之有信譽㗎。佢就評咧就話咧，而家中國啊同呢個美國咧喺 AI 嗰個層面咧嗰個分野咧嗰個差別咧係去到幾多咧？以前係講緊幾年啊，要追幾年先追到㗎。跟住咧又話而家差係咩一個級別咁成。咁啊，經過呢個咧非常之咁有信譽嘅評級機構講咧，中國同美國嘅 AI 水平嘅差別係2.7%，係2.7% 啊。OK， 咁所以咧大家都見到啦，其實個差距好少。下個禮拜可能中國有啲新嘢出，咁呢2.7% 就磨平咗噶啦。所以咧2.7% 咧，我哋可以差唔多咧唔好當佢係咩嘢。因為咧正負5%喺一個評估裏邊嚟講咧，或者正負3%咁啦，咁咧好正常噶。尤其是咧啲高科技咧行得咁快咧，嗰個即係我哋講個差異性咧係比佢大少少，就唔係去到正負1%咁樣噶。因為咧高科技啊嘛，啲人行得太快啊嘛，啱唔啱？咁所以咧即係差唔多可以咧等同咧係平手咁滯嘅。咁啊，黃仁勳咧近排咧出嚟咧接受訪問嘅時候咧，係發爛渣鬧嗰啲人咧唔識睇中國，話咧根本冇可能咁樣去睇嘅。而家喺 AI 界別裏邊咧，超過一半嘅喺 AI 界別裏邊做緊嘢嘅人咧，都係 Chinese 嚟嘅，都係中國人或者華人嚟噶。佢哋咁樣睇小佢，你哋真係咧睇錯晒。跟住話佢咧冇咧最快嘅晶片啊，2納米啊，1.8納米。佢話呢啲根本咧好容易解決㗎。即係佢發爛渣嘅時候先講真話，就係咩咧？好容易解決㗎。佢只要咧有足夠平嘅電力，佢堆疊上去，佢就可以咧解決咗佢嗰個運算嘅問題啦。唉，真係多謝阿黃仁勳咧，就話俾我哋聽，原來咧基本上咧根本唔係難題，唔係問題嚟㗎。OK， 好啦，咁啊講翻阿特朗普啦嚇，咁佢個人嘅性格咧係造成咁樣㗎，咁啊導致到咧係咁唔穩定，咁佢仲話咧呢啲咧先至係咧伊朗聽得明嘅説話。咁好啦。咁跟住咧，佢再講到咧，就話咧要摧毀人哋個文明啦，啱唔啱？咁但係咧，佢冇同佢哋自己國家嘅安全團隊咧係討論過嘅喎。佢係呢種嘅反覆咧，亦都體現咗咧喺呢個特朗普啊處理嘅呢個咧霍爾木茲海峽嘅問題上面㗎。特朗普咧原本以為咧伊朗咧係唔夠膽去封鎖咧呢個嘅海峽㗎，但係海峽啊係迅速咁樣陷入咗停滯之後咧，佢私底下咧喺度咧驚嘆咩咧？佢話一個攞住無人機嘅人啊，佢就原來已經能夠將佢癱瘓嘅咁樣話，即係又係情報同埋評估嘅錯誤咯，係咪？好啦，嗱報道再指出啦，儘管呢個咧美同埋sorry 係美同埋以啊，即係以色列嘅以啊，佢哋聯軍咧係重創咗咧伊朗㗎，但係對方咧其實仍然係保留咗咧大約係40% 嘅無人機。同埋咧，大約係接近咧60-70% 嘅導彈發射，導彈發射系統係60%，呢個導彈咧70%，OK， 足以咧喺未來啊繼續同美同埋以咧係咧能夠抗衡噶。好啦，咁啊跟住咧仲有報道講就話特朗普咧仲係非常之咁密切咧係計分嗰個嘅戰果噶，佢幫自己計分，幫成個戰果計分啊。佢將摧毀咗幾多伊朗嘅目標咧視為一個重要嘅指標。嗱，每一日嘅朝頭早咧，佢都會咧去觀看咧伊朗境內咧嗰啲爆炸嘅畫面㗎，並且咧對佢哋嘅軍方行動嘅規模表示咧係讚歎咁話。嗱，與此同時啦，特朗普咧亦都好頻繁咁咧陷入一種咧分神同埋跳脫嘅情況。嗱，就喺呢個全球啊等待緊咧最後通牒嘅時候咧，佢哋仲喺度討論緊咧佢哋自己嘅中期選舉、人工智能嘅政策。甚至乎咧係白宮嗰個議會廳嘅設計㗎。
嗰啲顧問話，佢經常咧都係呢個戰爭啦、市場啦、籌款啦，或者建築圖紙之間咧來回咁樣去切換㗎。即係講下呢樣嘢，突然間下一句就係話咁嗰個宴會室個圖紙點啊？咁跟住再講下就喂唔係喎，個股市點樣啊？再講下無啦啦又話喂，我哋下個禮拜咪有籌款啊？咁啊再又跳翻嚟，咁我哋究竟點樣對付伊朗啊？嗱，呢個就係佢嗰個來回切換嚇，佢個腦係咁樣跳㗎。好啦，喺美國國內嘅油價上漲，亦都加劇咗咧特朗普嘅焦慮㗎。知情人士又話啦，佢一邊咧就話俾個顧問聽，要緊盯住咧呢個咧市場，另一邊咧就表示話願意咧承受短期高油價嘅政治代價㗎。嗱，佢有陣時咧堅持咧將呢個咧戰爭一路打落去，但係有陣時啊私底下又會要求咧佢哋嘅談判團隊啊盡快咁咧係推動咧呢個協議嘅。嗱，呢種嘅矛盾咧，甚至乎係體現咗而家喺公開嘅表態之中㗎。特朗普啊曾經多次咁樣係接聽啊記者嘅電話，跟住就話伊朗咧幾乎咧冇咩目標咧可以再俾佢打啦，但係又表示啊話可以咧攻擊啊伊朗啊每一座嘅發電廠。嗱，高級助手咧輪番咁勸説佢，叫佢減少呢啲所謂嘅臨時嘅採訪啊，因為咧呢個只會令到外界覺得咧嗰啲信息係自相矛盾。但係佢咧好快咧又會咧恢復翻咧如常，即係話聽一聽，跟住轉個頭又繼續接受訪問咯，要出風頭啊嘛，係咪？好啦，另外仲有部分嘅顧問咧亦都曾經咧勸特朗普啊喺發表一個全國講話嘅時候咧係攞嚟咧穩定個局勢㗎。但係特朗普咧最初咧係拒絕嘅，佢話咁樣既然冇辦法去宣佈勝利嘅話，咁亦都唔知個局勢嘅走向嘅喎嚇。後來咧佢喺勸説之下咧發表嗰個講話，但係咧就未能夠説明啊美國係點樣咧嚟到結束呢場嘅戰爭㗎，完全咧係冇辦法咧幫助提升佢個支持率嘅。咁啊即係咯，而家就係曳咯，淨係想講自己想講嘅嘢咯。所以咧根本咧就唔係達到咧呢個咧有效溝通同埋咧嗰個目的㗎，因為咧每一次咧你同人哋溝通嘅時候咧係要一個有效溝通先得㗎，即係話講一啲對方想聽嘅嘢，唔係講一啲你自己想講嘅嘢。喂，我冇興趣聽你啲嘢，你講嚟做乜啫？不停話自己贏，但係實際上出嚟嗰個資訊就唔係。而家咧美國就處喺一個咁樣嘅狀態嗰度啦。好啦，咁喺特朗普咧發出呢個咧摧毀伊朗文明啊嘅呢個咧係威脅之後咧，白宮又開始咧同呢個咧巴基斯坦咧接觸啦嚇。咁咧喺呢個討論啊斡旋停火嘅情況啊，就喺最後呢個限期啊，呢個之前唔到90分鐘啫嘛，特朗普突然間宣布就話達成咗一項啊脆弱嘅2週停火。嗱，呢個講緊上次啊 ，OK 2週嘅停火。咁啊，停火之後咧，嗰個局勢咧並未係真真正正令到特朗普係放鬆落嚟㗎。嗱，白宮咧對於呢個咧安全威脅咧係持續咁樣擔憂，而且係咧持續咁樣上升添㗎。咁啊，根據咧披露就話啦，特朗普嘅海湖莊園咧係特意咁樣撐開咧呢個咧所謂叫遮陽傘 ，OK， 特登撐開，以遮擋咧無人機嘅視線㗎。咁啊。特勤隊咧仲係配備咗咧白宮嘅官員咧從來都冇見過嘅一啲武器啊出嚟㗎。盧比奧咧甚至提到啊，就話曾經喺住所外邊咧見到有可疑嘅人咧或者係可疑嘅無人機咧係喺度盤旋咁樣話㗎。即使係咁都好啦，特朗普咧仍然咧係時常咁啊係跳翻去其他嘅議題嗰度嘅。咁啊戰爭嘅爆發之後幾個小時啫嘛，佢咧照常咁樣咧去到咧嗰個籌款晚宴嗰度。並且就話到啦，就話反正晚飯都係要食㗎啦。而另一個嘅招待會上邊咧，喺另一個招待會上邊咧，佢甚至乎係半開玩笑咁樣講啊，就話自己應該咧獲得咧榮譽勳章。之後佢又講述啦，第一任期嘅時候咧，突然間咧走去咧係到訪呢個伊拉克嘅時候，專機喺夜間降落喺冇開燈呢個跑道裏邊咧嗰個驚險嘅經歷㗎。就話自己係配得上呢一枚嘅勳章嘅。嗱，好啦，特朗普喺4月5號咧對呢個嘅伊朗發表咗咧充滿呢個髒話，即係污糟邋遢髒話粗口嘅一個攻擊，咁引發咗咧國會山裏邊內外嘅批評㗎。嗱，根據報道呢個咧特朗普係咁寫㗎，佢話打開你嗰個咧該死嘅呢個海峽你呢班咁嘅瘋子即係黐線佬即係話，否則你哋就等住落地獄啦。
等住嚟睇下啦，咁樣話噶。嗱，呢一個係招致到咧大量嘅批評噶。民主黨嘅參議院啊，少數黨嘅領袖阿舒默咧，就喺個社交平台上面係咁講噶。佢話美國復活節快樂啊！當你哋啊去緊教堂同你哋嘅親朋好友歡聚慶祝嘅時候，我哋嘅美國總統啊就喺個社交媒體上面，好似一個瘋子，好似一個癲佬咁樣喺度咧胡言亂語噶。咁啊呢個 Tucker Carlson 咧係好大意見嘅。咁啊佢啊特登做咗個其中一個 podcast 咧，佢就喺度講就話咧喺我哋咧美國嚟講咧復活節係一個大節嚟噶。當日咧係耶穌咧復活，耶穌咧係主張咧和平噶。但係當日咧，我哋嘅總統咧係居然咧就話要將人哋個國家咧帶落去地獄嗰度噶。咁啊，呢個當然係一個反戰人嘅講法啦，係咪？咁但係咧，頭先咧引用嗰啲咧就係話而家一個咧非常出名同埋資深嘅記者咧所寫出嚟嘅嘢。咁啊特朗普嘅呢個反覆咧，大家都知道啦，就係即係佢個情緒唔穩定啦，同埋咧佢嗰個跳脫啊跳躍咧，亦都係大家人所共知嘅。問題就係話咧，佢班幕僚咧，其實咧要咧係好專業咁樣咧去管理翻特朗普，就唔係咧俾特朗普咧淨係牽住佢哋鼻子走，同埋咧嗰個嘅節奏。咁啊當然啦，個個咧驚自己個飯碗嘅問題，就唔夠膽咧同特朗普咧正面對抗。但係咧，因為個節奏掌握得唔好咧，往往咧就係有陣時有件事咧，明明咧係啱嘅個處理咧，即係或者個判斷啊係啱嘅，但係因為你嘅節奏掌握唔好咧，你嘅事倍功半，甚至乎咧最後得出嚟嘅結果咧就唔係佢哋想要嘅結果嚟㗎。咁啊，另外咧就係話咧，特朗普嗰班唔收嘅口咧，係導致到咧美國咧招惹咗咧好多負面情緒翻嚟。咁啊，對美國嚟講咧，一定唔會係一個好處。咁啊，淨係特朗普咧就以為自己咁樣講咧就會威威食雞，咁啊以為自己係好叻，咁啊個個怕咗佢。其實咧而家個個怕咗佢咧，就唔係怕佢好勁，係怕佢好癲啫。咁可能佢個目標都係咁樣嘅。佢話我既然都唔夠勁，咁我咪去癲咯。咁因為我都聽到咧就係其他嘅判斷啊，譬如咧好似喺歐洲有啲嘅即係叫做評論員啦，又或者美國裏邊都好啦，佢哋都講呢樣嘢。我係非常之咁認同。佢話當一個地產發展商，因為佢一路同佢哋嘅有錢階層，又或者有啲金主有住千絲萬縷嘅關係，繼而佢突然間對政治產生興趣，跟住仲唔知點樣嘅無厘頭嘅情況之下，選咗去做總統。好啦，試問一個一生人都只係做地產發展商嘅人，今日喺度指揮住呢場仗，去指話要將整個伊朗嘅文明去滅咗佢，要去殺害緊喺伊朗裏邊嘅人民。佢有咩嘅專業知識？佢有咩嘅所謂資質資歷？唔係資格啊，佢資格有啊，因為佢係美國總統啊嘛。但係佢有咩資質同資歷去做呢啲嘢先？佢見過啲咩嘢先？佢接觸過啲咩嘢先？點解係憑佢一己嘅喜惡？因為佢唔中意伊朗，因為佢想搶伊朗嘅石油，佢可以憑佢自己而家咁樣嘅所謂嘅位置，即係炸人哋嘅國家呢？佢話滅人哋嘅文明呢？佢憑乜嘢呢？佢只係一世人做咗一個地產發展商啫嘛。佢對政治有幾多嘅認知同認識啊？佢認為帶俾美國嘅好處係咪用殺人嚟到攞翻嚟嘅呢？係咪今時今日仲係一個文明社會應該要做嘅呢？呢啲嘅評論係講得非常之咁精彩㗎。呢個亦都係令到咧長期講呢個所謂叫民主政制、民主選舉政制嘅一個反省嚟㗎。當特朗普做咗個咁好嘅示範，就係佢一世人都冇做過政治，佢而家80歲啦，係咪？今年生埋日80歲㗎啦。佢一世人都冇接觸過政治啊！佢以為佢有接觸過政治，佢以為有講嘅政治，但係其實佢係唔係局內人嚟㗎嘛？就正如我舉例呢個盧比奧一樣，你做議員嘅時候你冇接觸到，同埋到你而家真係做國務卿嘅時候接觸到嘅嘢，點解你個態度係180度轉變啫？因為你做議員嘅時候你可以嗶哩吧啦，因為你身不在其位，但係而家你做咗國務卿。你知道原來係唔可以亂嚟㗎啦，係咪？但係你哋而家嘅總統就係亂嚟啊！佢而家就係亂嚟啊！而你哋係唔識得好專業咁去教導佢、引導佢、控制佢，
呢個亦都係你哋呢班所謂幕僚嘅疏忽，更加係美國嘅人民你哋自己攞嚟嘅。因為佢都講得好好嘅。另外一啲嘅報導就係話，係啊，其實我哋而家好唔滿意特朗普咁樣做㗎，但係我哋可以做咩啊？所謂叫做民主政制又點啊？我哋可以做咩啊？我哋要等4年之後先投翻佢落嚟。佢呢4年裏邊唔知打遍幾多個國家，種咗幾多個禍害，害慘咗我哋後代2代3代人都唔頂。因為我哋要跟住接住生活喺一個仇恨嘅世界裏邊。我哋美國人可能去到邊個國家都會俾其他人仇恨，但係我哋有咩得益啊？係啊，可能我哋啲有錢佬全部都會得益㗎。可能我啲賣油嗰啲啊，做軍工複合體嗰啲啊，可能佢哋會得益。可能華爾街炒嘢嗰班人會得益㗎。但係我哋普羅大眾平民百姓有咩得益啊？同埋所謂嘅得益係咪要兩邊去衡量？就係我付出幾多嘅代價同成本，跟住攞到幾多嘢翻嚟啊？但係而家好似我哋淨係付出咗成本，冇咩大嘅得益俾我哋普羅大眾平民百姓咯。呢個就係佢哋嘅虛假嘅現象，就係包裝到你有話事權，你有投票權，你去投民主嘅一個所謂叫民主投票制度，但係最終其實你係一啲話語權都冇。你而家日日夜夜走去國會山莊嗰度所謂抗議投訴，你落得嘅就係俾佢哋嗰班保安，俾佢哋嗰一班保衞去做咩啊？拉你咯！我都唔知睇咗幾多呢啲短片啦，拉你咯！你唔可以講以色列任何一句壞話，拉你咯，係咪啊？如果你係其他嗰啲大公司嗰啲 CEO 啊，你係媒體啊，你唔可以講特朗普壞話，佢告你咯，係嘛？呢個我全部都係將我哋喺網上面睇到嘅新聞現實咁樣呈現出嚟，大家自己諗下啦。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